我叫羅以琪，我係媽咪22個仔女裏邊嘅其中一個。我係沈太，包埋佢哋在內，湊咗連埋自己仔女22個。我哋嘅關係就係好似冇血緣嘅母女，可能比喺親生或者有血緣嘅感情更加深厚。你湊寄養啲係有少少壓力㗎，即係你話冇壓力係假嘅，真係有壓力㗎。兩個係唔同嘅，但係關心同愛係無分彼此一樣。細個你都會覺得啊，點解媽咪好似錫佢多過錫我嘅？更加如果湊佢哋啲，更加要俾多啲愛心啊！佢缺乏咗母愛或者某一方面嘅嘢，咁喺嚟到我哋屋企，我哋更加要俾多啲注意佢，關心佢。你用愛去俾人嗰樣嘢，其實係好幸福嘅事嚟嘅。呢個係媽咪做寄養家庭帶俾我明白嘅嘢咯。咁多年嚟，佢都係冇變，係都會照顧我咯。由細到大咧，佢真係一棵大樹咁樣照耀住我，幫我遮風擋雨。我自己嘅一啲心理或者情緒係唔係咁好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有矛盾啦，即係有拗撬啦，佢會話咁你翻去啦，你翻去你自己媽咪度啦。一路底下我又走咗去，所有人打俾我都唔聽，覺得6、7點都玩夠啦，要快翻去。上到去開門嗰刻，佢真係仲等緊我。唔曳啦，唔曳啦，真係覺得唔曳啦。喺寄養家庭裏邊，我可以感受到嘅愛，我希望我長大之後可以用我嘅力量去感染翻我身邊嘅人，去傳遞呢一份愛。我而家係做緊殘疾人士嘅導師，其實好開心㗎，因為我多咗個女咯。我成日同講我有2個阿媽，我又多咗個女咯。都係一句講，最緊要自己開心，咁就得㗎啦。阿媽就好開心㗎啦。簡單嚟講，我愛你。Pampers 同百佳連續5年支持寄養家庭，每份心意都係推動我哋前行嘅力量。請繼續同我哋一齊支持寄養家庭，讓更多小朋友快樂成長。